開始嘛？開始嘛？Wah, cepat tu. Bawa saya pergi airport. Tengah emak saya sedang rehat. Dah rehat. Pergi airport. Makan. Siap lah. Good. Yes. Okay, boleh. Come. Let's go. Wow. Dipakai. As official airline partner of the Philippine Airlines. 坐火車。好冷啊！你個話唔冷啊？唔冷。咁數嘅啊，唔靠掟嚟嘅。一幣好差喎，一幣有啲來去到空姐嘅喎。係咩？哦，跟住來一時啊，嗱，見他都多啊。呢樣嘢低。嗱，係飲嚟啊。嗱，開始嘛？讲到是，这里有2位出发旅客，幫我推出來，我推不到啊，推不到啊。怎樣？來，我的表姐在那邊，這邊，嗨。嗱，影緊你哋啊！前面。好靚啦，唔該晒。錄影緊你哋啊，我。哇，咁靚女嘅。咁入邊。自己行啦嗱。哇！你睇。跟你叫姑姐啦。係啦，叫姑姐。呢個阿姑姐啊，阿雲。又見面咯，二舅母。幾開心啊！又見面咯，幾開心啊！開心冇？開心冇？幾開心啊！又見面咯，唔辛苦啊？影咗啦，哇，好靚喎！呢個隧道，花山隧道啊！哇，好靚叫啊！花山隧道啊！而家中國大陸呢度嘅嗰啲交通啊，真係好好，非常之發達好哦，發達，好好方便，勁哦，真係嘅。犀利過紐約啊！紐約好落高鐵、後啊！輕軌乜都可以。紐約一啲都比唔上好難頭啊！你有冇？哇你去到紐約有冇搭地鐵啊？搭到我抬到我半條命啊！我已經唔中意紐約咗咯，紐約好差水啊！我明年3月翻去。慢過中國30年啊！紐約又臭又差，講埋呢句説話放上網先都影。不過喺呢度咧就打側面睇就夠靚，而家又唔靚啊，好靚啊！依家影佢側面睇好靚。哦，因為我覺得開入慢線會唔會靚啲咧？都影到，唔使，我呢唔係我開度過呢邊，你影呢邊就得。啊都得，唔使都靚咁樣影到。啊靚嗱，開呢邊啊，咁樣影佢夠靚啊嘛。啊靚，唔錯，影到咗，望虹橋啊，係好靚。周深大橋。咩橋啊？呢個清遠周深大橋。哦，OK，好靚，啊，幾靚啊！廣州呢個係咪屬於廣州啊？唔係清遠。清遠咗㗎啦。係啊你哋住嗰度係咪嗱，清講講你遠啊？睇睇呢左邊有阿姐唔使脱，凍啦，驚啊！唔使脱衫啊！做咩脱衫啫？我脱啦。哎呀，呢唔使脱啫，你凍唔凍？唔使脱嘅，唔使脱啫，你冇姑姐，你凍唔凍？唔凍。
走走走，我同扣住先啦。姑姐去廁所吧。我同姑姐去廁所，走嚟。阿糖入嚟，阿糖。錄影啊！你又影喎，你又影喎。好正啊！係我話佢我話冇搞啲魚啊咁複雜，我話就整煲呢啲唔愛喎，嗰啲唔啱我哋啊！嚇唔愛食咁重嘅嘢啊！魚啊，食咁樣湯菜好好啊！魚好多功啊！同埋凍蝦又臭腥，雞好啲，雞同豬咯，唔可以魚。魚好多功又凍蝦又唔好食，係就咁樣保持就好好啊！係啊，仲開胃。你聽日要翻工喎。早餐我都嗌我媽咁樣煮㗎，我就咁樣食早餐當飯。我通常我係呢啲菜先好食啊！食飯。我哋食啦，你慢慢食啊。攞多個碗啦，攞個碗子來裝蘿蔔啦，定係食飯。想要安裝涼棚、OPPO 機